哇，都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哦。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啊嘛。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咪住啊！大佬，唔好打我啊！唔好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！上佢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好嘢喎，閪仔！冇咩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，佢啲臭毛好勁啊！哇！所以哇！打佢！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㗎，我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㗎啦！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高！高！高！Come on! No, no, go, no. 嚟啊！埋嚟！用你啊！
夫啊？佢係你未婚夫，咁我係你邊個啊？老公咯。啱啊！開車。佢已經俾美國海關暗中調查緊。如果我唔殺佢，到時可能你同我都唔得掂嘅。你係咪唔捨得佢啊？喂，仲有我咧？哇！我哋仲喺度㗎。頂死你！唉，咁多位，我死咗好耐噶啦，不過未入土為安啫。你早死早着啊！都算早噶啦，我咁早英年早逝，都係想幾位大佬幫我忙啫。仲要我哋幫你忙？誒，幫你有咩質素先？係咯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有鬼幫梗有着數啦。誒，咪行埋嚟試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我哋幫你忙，你又幫翻我哋忙 ，OK？OK。最多係4個碌，一係無刀蛇。呢個仲衰，得3個碌，最大得11 pair。哇！爭隻3蛇，咪即係無蛇蛇咯。呢鋪都怕贏硬3住啦啩？贏梗咯。喂，嗱，莊家擺好牌啦，各位鬥木師傅唔該爽手啲咧。佢係邊個嚟㗎？邊個？呢個演仔啊！哇！乜你見到我嘅咩？乜你見到佢嘅咩？佢喂，我係鬼嚟嘅喎，鬼頭仔嚟啫嘛！呢個行家賊，唔怪之得鋪鋪隔成間。喂，鬼都打佢！好啊，你唔好打佢，佢真係鬼嚟㗎！你都就嚟係啦，我哋有冇？哇！救命啊！誒，呢部機你點啊？1、2、3、6點少咯。好啦，中咗就剔一剔啦。好啦。哇！真唔真啊？冚唪唥都中嘅。係啊，中晒。你個死仔幫我出貓。我點會喎？行啊，等我嚟。估啊！唔估得唔得啊？你信唔信我火葬你啊啦？快啲估！估咩啫？我都睇到。睇到？唔係嘛？你話俾佢聽咪得咯。4、5、6、15點大咯。睇下。嚟手啦，開啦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哎，又中啦！又搞掂啦！鋪鋪都贏喎，跟住佢買啦。佢哋人咁多。喂，你唔好要輸喎，次次都贏人哋懷疑㗎喎。係。1、2、3，少。細喎。啊，買得大贏得大啊！買大啦！大喎。我大。少啲㗎啦。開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有冇搞錯啊？輸。啫，又輸咗。都冇理由，點會買大嘅咧？係咯。不如咁啦，費事麻煩慢慢磨啦，一鋪搏晒佢啦嘛。好，我贊成，話掂都係。買咩啊？少少。少少喎。咩少少咪即係細咯，咁咪蠢㗎。係喎，即係細喎。買晒落去啊！好，買晒。少少。開！4、5、6、15點大。哎呀，仆街！咁鬼啊！咁都得佢邊有事？你我做咩？喂，隻鬼咧？好，隻鬼啊喂！邊啫？喂，喺嗰邊啊！嗰邊啊！喂，追佢！少少，你睇唔到我？哎呀，你聽唔到我咩？少少，你睇唔到我都點下頭啊？聽唔到我點頭啊？喂，真係對唔住你對你手過，不過呢次之後我唔會再離開你噶啦。
開車啦，翻屋企咯。少少，少少。少少，小心啊！喂，你唔好傷我少少啊你！好衰噶，要人等咁耐啊！塞車啊嘛。走啦！喂，隻鬼翻嚟未啊？未見喎，見到佢翻嚟搏濕佢。嘿，啱啦！你呢個仆街啊，最後一鋪走出去，搞到我哋幾個雞毛鴿血。係點啫？唔好搞我啊！好煩啊！哇，你仲惡過我？死八婆，賤人！哇，喂，放手啊！你唔識放咩？我唔識放你吹啊！啊，算啦，唉，出去傾傾啊！傾咩啫？係咯，出去傾下。傾乜嘢啫？喂，咪姐，見到佢第一句講咩啊？我素來溝女都唔使講咩嘅喎，用眼神。眼神點樣眼神？唉，我點講你聽啊？呢啲嘢天生噶嘛，俗語只係放電。你企埋一邊，我示範俾你睇好冇？哇！如果你眼神唔靚，咪即係放流電。唉，咁你咪跟住我上咯。好，咁你上先啦。嗱，我俾5分鐘時間你。我如果等你5分鐘你都唔出嚟咧，我放棄。好兄弟，你又無需咁自卑啊！樣衰唔使怪自己，怪父母啦。學嘢。好，我睇你老豆老母幫到你幾多。喂，唔使等啦，聽日見。你揾邊位啊？揾你啦，我唔識你噶噃。我都唔識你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？入去至講。誒，你係推銷員嚟噶？你推銷咩啊？我乜都推銷，包括愛情。原來係男妓，我唔叫鴨噶。唉，點啊兄弟，5秒鐘到咋，就俾人閂翻到門啦。以前啲女人一見到我就暈㗎。佢而家都暈啦，不過俾你嚇暈啫嘛。哦，你入去。嗯。喂，如果你入到去，我就切啊嘛。唔係切，揾10磅錘拍扁佢。俾心機拍啦。又做咩啊？Sorry, I come from America. I am Mr. Let Chen lawyer. Mr. Let Chen is dead. He have a supermarket. Give the Miss Yao. Who is Miss Yao? 我係。Oh, Chinese. Oh, very good. We speaking Cantonese, okay? 係咁嘅，邱小姐。Let Chen 先生咧，佢就不幸喺美國嗰邊死咗。我咧就係佢嘅律師嚟嘅。咁佢啲遺產係我代理嘅。咁佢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，指定要送俾邱小姐。咩超級市場啊？中型嘅咋？大概有3畝地度啦。個停車場係停咗5000架車到嘅啫。至於詳細情形，我可以入嚟傾。好啊，請入嚟啊。 Thank you。唔該。威士忌啱唔啱？冇所謂，啱，唔該。咩咧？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嘅咩？唔止一間㗎，不過留俾你嗰間咧就係最大嘅。佢前年先嚟我哋律師行嗰度立遺囑留俾你。唔知值幾多錢咧？大概值成4000萬美金㗎。不過間超級市場好好生意，個個月都幾乎賺成100萬嘅，所以你又可以過去睇下先，慢慢先決定都未遲㗎。我嘅責任咧就係陪你過去接收嘅啫。係咩？最快幾時可以去咧？隨時去得㗎啦。淨係我同你啊？係啊係。我有啲擔心啫。擔心咩？你知啦，我人生路不熟，我又唔識你，萬一俾你呃咗，咁我點算啊？即係你黐線嘅，我做咩要呃你啫？點解唔會啫？唔通我唔值得俾你呃咩？唔係，值得。不過我唔會呃你嘅。邱小姐，你咪當去旅行一次咯。
至於你個繼承權合唔合法，到時先知㗎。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。飲咗佢咯，飲少少酒先有情趣噶嘛。我去打電話先嚇。係咧，唔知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嗬？我叫 Romeo Valentino Fractal Lover。咩 lover 啊 ？Fractal Lover。呢條友話係律師，要帶我美國承受叻啲遺產，我都唔知佢點會知道我同阿叻嘅關係。咁啊，將錯就錯啦，叫佢幫我哋帶貨。如果有咩唔妥嘅，就懟冧佢，好好地服侍下佢啊！你唔怕我蝕底俾佢？嗯？邊個揾到你 Jack 數啊？你將佢啲衫除咗，做我哋今晚嘅替死鬼啊！喂，老細，其實我琴晚有冇做過啲咩？你真係得意㗎喎！你做過乜嘢都唔知咁。係啊，我份人有時自己做過咩，自己都唔記得。我都係咁㗎，所以今次去到美國，我人生路不熟，咩都靠晒你㗎咯。唔緊要，冇問題。得啦，搞掂晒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唔使咁緊張嘛，佢睇唔到我嘅，咪嚇親人添。去機場啊，好啊好啊。開車，快啲開車，開車！謝姑菜話你有事，所以叫我嚟睇下你嘅。喂，點解日光日白你都會喺度㗎？你睇唔到我啲頂有瓦遮頭咩？有咗呢頂嘢啊，去邊度都得啦。唔好阻住晒啦，走啦，小實啊！你做咩啫？冇嘢。摸啦，有得摸一摸啦，我就咁摸下摸下，連命仔都冇埋。錫啦，喺度錫啦，錫翻夠本啦，牡丹花下死。最怕死唔去坐幾廿年監啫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冇嘢，我好興奮，我一興奮就係咁噶啦。你有興奮咩？陣間有排你興奮啊！皮篋裏面咁多嘢。喂，講開係講下，個皮篋咁鬼重嘅，入面仲有啲咩喺度啊？底衫底褲啊嘛，你陪我執嘅，唔記得咗啦？係，我陪你執喎。望住晒啲女人底衫底褲嘅，乜都睇唔見啦。你唔知道皮篋有樣嘢叫暗格嘅咩？哎呀，我差啲唔記得添啊！我媽咧叫我攞啲嘢去嗰邊俾嗰個係舅父啊嘛。舅父啊！係咪咧？唔見咗啦！落車揾啦！哎呀，唔好嘈啦，你喺前面條路轉翻下啦。到差館啊，仲唔落車？唔係啊話講係笑啫嘛。落車啦，你班兄弟跟住你啦，我會通知佢哋。佢而家醒目咗好多，同我教訓下佢。坐呢度唔係好舒服，入去坐會舒服啲嘅。你當我咩都唔知咪得咯？唔該，你返機場啊！仆街！哎呀！哇！
斑馬啦！非洲先有喎，帶咗佢。行啦。喂，旅遊借個電話打打，睇唔到我啊？誒，喂，等我響揞咗佢眼，你哋先入去，得唔得㗎？鬼揞眼梗係得啦。係啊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哦，我嚟揾你噶嘛。係啊係啊。阿光，攞把斧頭出嚟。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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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少少，一夜夫妻百夜恩，你救下我啦，唔該你啊！少少，你走先啦，湯人冇乜好睇啊，走啦。好啊。少少。細路妹，我哋嚟救你啊！哇，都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喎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哦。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啫嘛。係啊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㗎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嘿，咪住啊！大佬，唔好打我啊！唔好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！上佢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好嘢喎，矮仔！冇咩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哎呦！哎呦！哇！喂，你點搞㗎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，佢啲臭狐好勁啊！
打佢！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噶，喂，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噶啦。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高！高！幹！Come on! No, no, go, no. 呢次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大佬啦，我仇啊報晒啦，可以風光大葬啦。你要搞掂啊！我哋仲未發達咯。話你聽啦，你快啲諗翻條橋出嚟先好煙消雲散添啊！包喺我身上，實搞掂。上車啊！
唔好俾入嚟啊，冇位啊！喂，你咁肥坐第㗎？哦，我嗰邊有位啊，坐我㗎。喂，我同你換啊，換你個頭啊！請佢坐。喂，望咩啊？望咩？嗱，話你聽下，今朝嘅課題咧就係孔夫子係我哋中國最出名嘅咩家？停一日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呢個腦唔日日用啊，好似變豬腦㗎咋？快啲講咩家？瑜伽咯，唔係啊，思想家，唔係，唔會考國家啊嘛？梗唔係啦！咁冇理由運動家啫。你唔去死咗佢？你做咩要學人咬文嚼字咁拗教先得㗎？係人都知道孔夫子係中國最出名嘅老人家啦。啊？咩啊？咁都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冇得得啦。喂，羅漢國，今晚唔使煮我飯，點解啫？家人有約。考乜嘢啊？喂，韓國啊，一隻 Mary 啊、Lucy 打電話嚟咧，話我一早出咗街。哦，得啦，話你出咗街啊嘛。唔好啦，索性話俾佢知我同 Ada 出咗去食飯，等佢死咗條心。哦，哇，犀利啊！作大，作大隻咩啊？喂，阿麗啊，老地方見，先到先等喎。係咯，拜拜。一個二個喺度扮嘢。係啊。喂，哦，阿常啊，不過唔好打電話俾我啊，好掛住我？唔係啊嘛，你琴日啱啱先結婚喎，都係我好啲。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啦。點啊？即刻想見我？好啊，好啊。喺邊啊？九龍塘喎。好啊，我即刻嚟啊。咪先，石蛋。好啊，錫咪錫咯。你班友仔淨係識玩我，你估你哋好巴閉啊？嗱，聽日我哋大家嚟到玩，有冇女仔聽日就知啦。我而家係真係約咗阿常，睇下點啊？我就揾我嘅 Ada。我去約我嘅家人。我咧就出去等我家人約我。我會溝翻個家人。望咩啊，八婆，行啦！死臭飛啊！臭飛我都想啊，飛都唔飛你啦！死啦你！點啊，靚女，溝唔溝得先？呢個世界好自由㗎，咁即係點啫？睇下點溝法啦。disco 啊，老土，啱卡拉 OK，你 O 唔 OK 先？你 OK 我 OK 咯。梅艷芳啦，慾望野獸雞，咁葉倩文啦，抄嚟抄去，憶蓮啦，灰色。大前年啊，仲灰色，咁唔啱彩色啊？你冇話得識，咁你等等下。吔招啦你！企度！哇！你而家做咩啊？我唔記得一手啫嘛，咁啊反面，你好巴閉啊！我冇反面喎，我唔上面啫喎，咁都唔得啊？差人拉啊！好，你好嘢。嗱，調翻轉頭啊，我問你答啦。好啊，周旋，我哋競猜金曲啫喎，你估而家考古咩？周旋你都唔識啊？白光，你唔啱聽嘅，咁又唔啱聽。葛蘭，叉燒包，啱啦，叉燒包我叉你包包，都唔啱 key。喂，又做咩啊，八婆？啲細路女啊，又點識啊？周旋啫嘛，明月千里寄相思咯。喂呀，得啦，唔該你過住啦。我話咗我唔會喐你嘅，大家都唔啱 key 嘅，你翻自己相思吧啦。你走唔走啊？你唔走，我自己換架步。點解咁多人唔約，唯獨是約我先？我諗住你聽日放假得閒啊嘛。咁即係慈善為懷啦，驚我獨坐空房，度日如年。其實我中意同你一齊，所以咪約你咯。所謂何事啊？冇乜所謂嘅，一齊游下水，燒下嘢食，傾下偈咁咯。如此而已啊！唉，長夜漫漫都冇話促膝長談到明朝啩。咁你中意做乜咪做乜咯。誒，
嗱，窮途必現，真相大白，真係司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最弊有啲嘢你中意做，我未必中意做呢，咁點啊？到時咪照你意思做咯。嗰度荒山野嶺，呼救無門，你哋5個大男人，我區區一個弱質女子，到我話事咩？佢哋個個都帶女朋友去㗎。哎呀，咁仲牙煙，到時人人係咁啤啤如是，我如何出污泥而不染啊？哦，咁又冇話一定要有樣學樣嘅。哎呀，近朱者赤膊，淫聲浪語，四面楚歌，你可以自持咩？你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乘機搏懵嘅。你可以啫，我又唔想到時拗衰銀啊！咁你咪唔好拗咯。哦，想我同流合污咯噃？誒，唔係，你同流唔好合污，得唔得啊？哈，咁何必咧？唉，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冇乜想點啊，一路都係你想啫嘛。我淨係想約你聽日同我啲 friend 一齊去大嶼山度假，你只要講應承或者唔應承，點啊？去亦難，不去亦難，真係千頭萬緒令我眉頭皺。算啦，當我冇約過你，你考慮都唔使啦。幾多錢啊？買呢本書做咩啊？書中自有顏如玉，我帶本書去好過約人去，起碼本書唔識囉嗦啊！我中意睇嗰陣咧就掀開佢，唔中意睇嗰陣咧就冚埋佢。但係呢本書唔係睇係聽噶。吓？呢本係學日文嘅卡式帶。呵，咁我慳翻啦。我去街市買條菜帶去，拜拜。還幾分唔該？好啊。多謝小姐，唔該。西門慶，上我身！西門慶，上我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潘金蓮，上佢身！憲哥，我哋行咯。嚇！我叫蓮妹。飲杯咖啡好咯喎。你話點咪點咯。唔好俾我俊俏嘅面孔迷到你，更加唔好因為我嘅甜言蜜語令你陶醉。外表只不過係鏡花水月，內在嘅涵養只係值得傾慕。你有幾多啊？你講涵養啊？嗯。我讀徐志摩作品。咩嚟㗎？詩啦。千祈唔好背啊！我仲特別為你作一首詩添。Uncle 啊！仲記得我哋以前一齊去撐船嘛？係我阿姨帶埋我去啫嘛。個老人家而家點啊？嫁咗啦，生咗3個細路，多數喺屋企睇電視打麻雀。真係10年人事幾翻身。係20年啊！誒，不過有樣嘢而冇變到嘅，佢到而家都仲係細你5年。有啲歲月會催人老，有啲人會歲月停留不老。咁咪即係人老心不老咯？你講嘢係真係幽默嘅。唔係，係率直坦白啊！估唔到而家啲少女中意老土，好彩我係順應潮流啫。家陣古老當時興啊，嗬！或者有啲少女就中意啦，不過就唔係我啦。我哋聽日去郊外芭比橋好冇啊？我驚你熱氣啊 ，Uncle 心領啦。不如我約你同阿姨打麻雀啦，好嗎？阿妹，咁你肯出嚟同我飲茶為咗咩啊？話俾阿姨知，佢今天無悔咯。唔知我邊個馬路咧？喂，先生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！先生，你盲噶？你真係聰明啊！好盲嘅，你睇下。喂，你盲嘅仲企喺度，翻埋嚟啦！哦，我平時咧唔係咁樣出街嘅，我有5個保鏢，10個工人陪住我出街，我就唔中意啲咁嘅生活，所以我咪走咗出嚟咯。我本嚟有支盲公竹嘅，點知又撞到啲衰人，錢就俾佢哋搶晒，連支盲公竹都冇埋。你真係可憐啊！係。咁你啲屋企人呢？唉，都話唔好提我屋企人啦。我真係唔想俾人發覺我係李嘉誠個仔，話我係佢個仔。我
對唔住啊。咁你唔識講呢啲嘢嘅，俾我摸下你好嘛？我唔係好靚嘅咋，好普通嘅咋，我扶你過馬路啦。你唔好講埋呢啲嘢啦，俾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你真係好人啊！我下個禮拜就做眼科手術啦，醫生話我有99%機會會好返。我希望我擘大眼第一個見到嘅就係你。我諗冇咁嘅可能啦，因為下個禮拜我就同我先生去第度。先生，乜你仲讀緊書㗎？我先生嘅意思咪即係我丈夫咯，可惜啊，你睇唔到，我先生就企喺你後邊咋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隻眼盲嘅睇唔到啊，但係我感覺到你先生佢好英俊，好靚仔，完全祝福你兩個。Sorry， 死啦！唔知有冇車添嘅？先生小心啊！你盲㗎？係啊，小姐，我盲嘅，所以正話掂到你嗰度，唔好意思。你冇事嘛？冇事。嗱，我盲嘅，你見到啦？小姐，好似邊個摸下你話，睇下靚唔靚啊？小姐，可以嘛？死鹹濕佬，扮猛同你喪嘢，攞你銀翻嚟警戒你咋？係啊，你死八婆啊！盲嘅你個頭，有冇搞錯啊？追我啊！我追你老母啊！追！你條女咧？冇咯，你哋夠冇咯，咁使喺度扮嘢得㗎？冇女咪冇女咯，使死啊！喂，政府出嚟快啲啦，等你啊！喂，哇！你佬，你家兩個炒車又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累你？唔係你兩個又點會炒啊？呢架車又炒咗，人又傷咗，賠翻2嚿水嚟啊！唔係打我金我你㗎。你唔係咁惡啊嘛，老友？呢叫同你老友啊？頂你個肺，你個賠唔賠啊？講嘅道理好唔好啊？我你老母啊！你冇賠錢喎，賠唔賠啊？係啊！喂，唔賠勾俾你隻腳啦！喂，哇！你個死人又死人，搞咩你啊？你成個人都係蝦人打佢，走啊你！仔啊！冇，走啊！走啊！打死你啦！快啲走啊！以後冇俾我見到你啊！等打你翻嚟，勾仔叉佢。冇事嘛，謝古才。冇事，冇。你放心啊，大嶼山好多兄弟。唔使怕嘅，係我有叉。冇事啦，唔使驚啊！我中意呢頂啊，呢頂靚啊，嗱，幾襯你啊！喂，有料到啊！哇，入邊有幾個靚女，一時發達啦！等我入去溝，溝你個死人頭咩？照我原來嗰個計劃啦。嗱，而家我入去啊！你哋唔好拉住我，你哋唔好拉住我，冇啊！你哋唔好綁住我，你俾個死佢，你俾個死佢啦！呢度做生意㗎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啦！哎呀，老細啊，你咪亂講嘢啊！傻起上嚟咪人咁抵係啊！晨早流流大家利是咩？喂，老細啊，你唔好講晨早啦。哦，晨早又會刺激到佢嘅？晨早即係黎明，你一講黎明啊，嚟緊咧就會悲從中來。你俾我死咗佢啦！黎明，唱歌嘅黎明。係啊，佢哋兩兄弟嚟㗎。嚟緊啊，你唔使死啦，有女仔想識你啊。邊個啊？你係黎明阿哥啊？哦，小姐，係咁嘅。如果當初唔係我喉嚨發炎，我同我細佬一齊去參加歌唱比賽，咁今日就有黎緊冇黎明㗎啦。到而家嗰隻對不起我愛你都係我幕後代唱，但係個細佬成日出嚟秘撈，出嚟唱嘢唱到走晒音，咁你話我做大佬嘅見到佢咁，你話傷唔傷心？不過唔緊要啊，黎明同黎緊，我都一樣咁中意啫，因為啲歌唱得好聽啊嘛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又點咧？佢好咯。過嚟。我叫劉德柱。你感覺到啲咩？劉德華，啱，我好中意佢噶。佢係我細佬嚟。係啊，都唔似樣嘅。我仲記得啊，當日如果唔係我發高燒冇去訓練班，佢都唔會有今日。講佢啲嘢俾我聽啊！佢到底係點樣嘅啫？佢細嗰陣叻唔叻噶？我真係好中意佢噶，你講啊！嗰陣呢就係咁嘅。我屋企真係好複雜。小姐啊，我叫做周時遲啊。周星馳嘅大佬。周星馳就啱啦。
不過我係佢細佬。唔知嘅。哦，我有相為證㗎。周星馳啲相我夠有咯。哦，唔係啊，呢個我嚟㗎。你嚟嘅？我哋孖生兄弟嚟㗎嘛。係啊，孖生㗎。真嘅？係咁嘅。9歲嗰陣咧，就我哋屋企冇區火燭，我咧就將啲石子包住阿星仔，救咗佢出嚟。就我咧犧牲咗咯，所以就黑啲、窿啲、巢啲咁咯。唔係嘛？喂，你哋幾個喺度溝女啊？快啲走啊！唔係我叫大佬落嚟㗎。大佬，邊個啊？邊個咁巴閉啫？係啊！哇，劉師傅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啦，真係騷擾晒，係一場誤會。都唔知咩人嚟㗎？係佢哋啦！你結果都算惡喎。兄弟，呢件事就咁嘅，完全唔關我事㗎，知嘛？我咧就爭個哇字。！你個衰仔都咁冇義氣啦，唔關你事都講得出口嘅，係唔關我哋咁多人嘅事啊！唔關我哋事㗎，件事咧就由佢自己嘅。係啦。石寶才，你保重，係保重啊！慢慢打咯喎。再見咁多位，唔好意思，再見啦！再見啦！再見。呢件事咧係我唔啱。喂，算啦，算你老母啊！我可唔可以打埋呢拳算數啊？走啦！唔係咁啊！喂，到你啊，出唔出啊？冚家鏟，你發姣咩？田田鎮出牌啊！唔玩得唔得啊？輸得你死咩？玩彈撲啫嘛！快啲出啦！諗下先啦。唉，你窒完出得牌先叫我。哦，麻煩。出唔出嘅啫？你到底而家？情形係咁嘅。嗱，我先出粒同花順，呢個大筍嚟㗎，跟住你4條煙啦，冇得打㗎啦，跟住出埋4條碟，咁你哋4炒啦，每人爭我咧就52隻，唔該。你死！出咗先，拿開手出嚟！大死！打你！你快咁啊！老魔王上借本財神。知唔知啊？大爺，夫人、阿姨，你同去咗邊啊？好攰啊！呂洞賓仆街！上西遊皮嗰身。唉，咩呂洞賓點㗎？吹簫啊！最少啊！乜呂洞賓吹簫嘅咩？狗啊！狗上花旗參嗰身。狗咬呂洞賓啊！喂，再我踢死你㗎！死咗你！有冇搞錯啊？玩啫嘛，咬咁大力！你踢咁大力，大家話明整蠱佢噶嘛？喂，乜你哋唔係受我控制嘅咩？碰你個死人頭啊！你估你真係識法術啦？你咁叻啊，有本事叫潘金蓮上阿羅漢果個身啦！係啊，潘金蓮，喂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，上羅漢果嗰身。喂，唔得，唔玩，唔玩，唔玩，潘金蓮上羅漢果嗰身。咁啊！
潘金蓮啊，聽唔聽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潘金蓮會記得咁難聽？哎呀，佢嘅鬼魂啊嘛！唔見你哋咁耐，仲係咁中意發一瘋啊唔信啊？你問謝高菜啊！我哋真係見到鬼㗎，仲係女鬼嚟添啊！去，吓？撞鬼揾法師咯，呢啲案我哋差館唔受理噶噃。其實咧，我哋都唔知佢係咪真係鬼嚟嘅，但係肯定係女人，而且咧仲係好淫蕩。你點知佢淫蕩啊？咁都仲唔淫蕩？佢追你兩個啊嘛，你兩個咁嘅男人佢都追啊，佢唔淫蕩唔通 short 咗啊？唉，淫唔淫蕩我就唔知，我影咗啲相㗎，遲啲晒出嚟攞俾你睇啊！咁啊？喂，你估你應唔應該派啲手下去睇下咧？不過如果派男警咧，驚人哋話搏懵喎。係咯，既然涉及女人嘅，我梗係派女警去啦。係咯，咁啊最緊要派啲後生啲靚啲嘅白龍花，啲日常兄弟姊妹幫忙。好啦，咁我就派梁來弟去啦。啊？你哋嘅區佢好熟噶，佢自細喺個區大嘅。咩話？嗰啲鄧家妹？係啊，佢全部隊員都係坐艇大噶。女人啊醜啲老啲唔緊要，最怕嗰陣腥味。係咯，我派佢調查啫，唔係派俾你索油喎。唉，鼻都埋唔到點索啊！我認為咧最好派隊捉鬼隊去。就咁決定啦，你哋翻去先。謝古才，啊我叫佢哋走啫，冇叫你啊。好啊，你嚟喺度俾白人花索啦，拜拜。真係可憐。坐啦。哦，驚我食咗你啊？唔係，我上個星期日喺警察同樂日抽咗2張飛，係香蜜湖度假屋嘅飛，2夜1夜。你唔會拒絕啊嘛？唔會。咁啊啱啦，我訂咗今日下晝嘅飛啊。咁快？打鐵趁熱啊嘛。你有冇食藥啊？咩藥啊？冇嘢啊。啊係啊，你唔好俾我阿婆亂食藥啊。阿婆？係啊，你同我婆2個去啊嘛。我同你阿婆2個去？係啊。喂，糖水食得咯，使唔使留翻啲俾差婆啊？留你嘅死人頭啊！掉落後巷到垃圾位蟻啦！咩咁冇人情味㗎？咩冇人情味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啲男人企硬對付啲醜樣嘅女人，嗰啲醜樣嘅女人就會自動消失，咁到時呢個世界就會更美麗。咁講啊，如果啲女人又企硬，咁好似我哋啲咁嘅醜男人，咁唔係我哋，係你啫。我唔食糖水，我翻九龍。哦。哇！請問，嘿，等等，嘿，喂，實在太醜樣啦，我已經嚇親你哋啊！你哋翻入去啦，我喺度捱義氣。咁多位好，請入嚟啊！請入嚟。邊位係西牛皮？哦，我係叫我 Romeo 得啦。My name is 華倫天奴。我叫金水啊，我都係鄧家人嚟嘅。嚇，大新地，輪到我未啊？喂，歡迎，你好，你好。我係西牛皮，喺呢度嘅負責人，係一家之主，隨便坐。西牛皮啊嘛，面皮厚過犀牛。Madam Wu 同我哋講過，你哋班人裏邊，除咗呢個羅漢果稍為信得下之外，其他嘅包括呢個大生地，簡直係生人勿近。哦，咪一定會搞錯咗啦！我哋咧就前年開始已經改過自身㗎啦。係啊，我哋4個已經信晒教㗎啦。唉，家陣仲唔食牛添？係啊，醫生話食牛肉會發喎。唔好意思，呢3位我嚟介紹，冷如霜，豔如雪。呢位簡單啲2個字，叫冰棒，即係雪條。哦，算。佢哋受我訓練咗9個月，知道咩叫潔身自愛，知道咩係衣冠禽獸。衣冠禽獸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照下鏡啦。所以我勸大家無謂嘥心機，咪使自揩油。我哋冇咁諗喎。唉，算啦，花旗參，你做過一日賊就呢世都係賊㗎啦。人哋唔會因為你改過自身而對你另眼相看㗎。算咯，人哋點諗就點諗咯。哦，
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。天啊，點解你生到我咁風流倜儻呢？唉，西門慶，點解你投胎喺我身上啊？唉，誒，唔係啊，我話咧煲糖水點啊？哦，咪不俾幾位師姐飲咯，唔通我哋而家仲配飲糖水咩？係咯，俾面啩？好，當你哋真係改過自身又好，假嘅又好，既然咁有誠意，無謂拒人於千里之外啊！我係自己嘅筆。娘內弟，真係叫娘內弟，無聊。娘內大。喂喂，唉，早知佢哋自己去筆，碗鬼咗安眠藥喺度啊！哎呀，各位大佬，我唔知做得啱唔啱咧。我成樽安眠藥放晒落去啊！嚇，真嘅？羅香果，嚇，我一早話你係我好兄弟。咦，Madam 啊，你睇下，安眠藥。豬仔啊，成樽藥晒啊嘛！一陣至爆出嚟，睇佢講咩？佢哋使用我哋運作，我哋將計就計，點清我哋知死。好唔好飲啊？幾好，都過得去嘅，甜咗啲咧，唔使錢咯，唔可以要求咁多嘅。都係咩？林正嘅理智啊！好眼瞓。喂，嗱，老老實實你唔好瞓低啊！你瞓低我實擒上嚟㗎。你話咩？我暈啊！你瞓呢度啊？都係唔使啦。我唔得啦，我翻入房先。哎呀，喂，好似啲安眠藥幾有效喎。瞓低晒喎。我哋出去唞下先啦，喂！嚇，出去啊！嚟佢哋咁啊！喂，羅漢哥，喂，哇！你想搏懵啊你？哦，放生先啊！喂，咁點啊？冇乜點㗎，人哋揸暈啫嘛，一喐咪俾人哋拉咯。咁我就會揸先。你死啦你！咁衝動，係啊，我好衝動㗎。冷靜啲，用下腦啊嘛！咁我用腦拆佢對煲。你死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識唇語㗎？睇下佢哋講咩嘢好。係啦，嗱，聽住，一陣咧揾個人去熄個大掣，然後4個人夾手夾腳埋去摸邊度都得㗎啦。摸完咧就企埋牆，咁冇證冇據，冇人話我哋搏懵㗎。但係事實上我哋又搏到懵 happy 咗啦。啱聽。唔知得唔得㗎喎？得嘅，嚟。都邊個啊？着裙方便啲啊嘛。最衰格嗰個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哇！點解你哋要咁對我？點解？你唔好喊啦，我哋唔會講出去㗎。我都覺得奇啊！你個口好臭啊！你冇理由算我腳趾㗎嘛？仲講咬斷你腳趾啦！咬啦！你快啲咬啦！橫掂俾你算過流翻嚟都冇用啦，咬啦！笑咩啊？喐埋你哋啦！